當我心愛的小摩托，它永遠不會。哎呀，呢個女嚇親我啦！我歌都未唱完啊！想請問下你咧，知唔知咩叫甩劑啊？甩劑啊？係啊。唔知喎，你啊，國爺坐喺度問下國爺啦。係喎，國爺喺嗰邊，唔該晒你咁。國爺你好啊！你好，又係我啊！準備煮飯啊？係啦，準備煮飯。哦，今日咧我又要嚟請教下你啦，想問問你咩叫甩劑？甩劑係呢啲好老土、好傳統嘅講法啦。我自細到大咧，就係對有啲事物感興趣，或者對咩啲玩具好適合玩，或者係同啲人去邊度旅遊玩到好開心，咁就叫甩劑。哦，即係好 happy、好過癮咁嘅意思啦，係嘛？咁啊呢個都係我哋嘅三華村嘅話嚟嘅，係嘛？三華村就係咁講，上下三村都係咁講嘅。哦，咁即係舊陣時咁講啊，定係依家都會咁講啊？自細到大到依家都係咁講。哦，咁係嘛？好，咁清楚啦。國爺，你今日甩唔甩劑啊？甩劑。呢個可唔可以送俾我啊？我都想甩劑下。係可以嘅。啊，多謝你啊，各位。想要咪攞啦。多謝你啊，國爺。好，唔該晒。其實方言呢家嘢咧，除咗係語言藝術嘅體現之外咧，仲係呢個地方嘅文化體現。我相信咧，只要講起自己嘅家鄉方言咧，總會有幾個令你好甩劑嘅詞句。今期節目就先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